就係哥哥樂樂啦，佢就係細佬安安。咁咧，我哋咧今日咧今期嘅視頻咧就係挑戰到由呢個獵德大橋行到去廣州塔。我哋會同大家講埋沿途風光。好，咁我哋事不宜遲，開始出發啦！我哋咧要先經過呢條橋。我哋依家喺獵德大橋，呢個就係我哋嘅地。嗱，我哋要行做乜嘢嘅？我哋已經行完呢個獵德大橋啦。行完之後，呢度有俾你去買嘢，你行過咗之後就喺呢度買啲嘢飲。上邊呢條路就到啦。嗱，呢度咧就係嗰個碼頭啦。你由嗰度咧一直沿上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見到呢個觀光碼頭啦。呢就係廣州塔。